100種人，100種職業，100個故事。Hello， 大家好，歡迎收聽100種人100種職業，我係主持人 Candy 啊。連續5個星期，我為大家做咗一系列嘅愛情專訪，同唔同界別嘅戀愛專家，包括配對專家，做過幾年夜場嘅婚姻輔導專家，離婚界大狀，情慾自主實踐者，仲有心理諮詢師，同我談戀愛。第2集嘅嘉賓係心理學碩士、婚姻關係輔導專家，仲曾經喺蘭桂坊夜店看盡都市人嘅愛情戲碼，甚至咧係香港 speed dating 嘅開拓者之一。喺呢度賣翻個小廣告先，為支持100種人繼續營運落去，而家開放廣告時段，以超底價幫你製作1分鐘嘅 podcast 廣告。Instagram DM 我詳細傾下。好，歡迎我今日嘅嘉賓 Alvin。Hello Alvin， 你好。你好 Candy。係啦 Alvin 咧，嗱，我知道咧你係讀心理學啦，咁而家就比較 focus 去做一啲可能婚姻啊、兩性關係嘅輔導咁啦，但係好特別嘅係啦，好吸引我嘅一個 background 就係咧，原來你之前咧有試過喺蘭桂坊嘅夜店工作啦，亦都試過咧搞 speed dating 喎，所以你呢個身份咧令到我非常之好奇啊！不過首先問一問先，嗱 before 咧，因為而家係比較 focus 做一啲即係關係上嘅輔導，係咪？係。我想問下，喺未踏入呢一行之前啊嚇，你以前咧會覺得愛情喺你嘅眼裏面或者喺你嘅心裏面咧係點樣樣嘅咧？咁啊，要真係去翻細個啲嘅時候喎，咁就譬如果話第一次拍拖就係大學嘅，我係，咁就之前中學就男校啦，所以冇乜機會有異性嘅朋友啦，或者有機會諗到會唔會有得同人哋拍拖啊，或者好似一個異性嘅朋友都冇嘅嗰陣時。唔知我成日可能我都係睇戲多，我成日覺得嗰啲通常男校咧就唔知點樣隔離會有間女校，冇啊，附近，跟住就會可能會好興咁樣，唔知一 group 男仔又即係類似哇好老土啊咩對面的女孩望過嚟嗰啲 feel 咁樣。常唯一最大嘅希望就係每年一度嘅聖誕波啊嘛，係啊，跟住嗰一日啲人就會哇瘋狂啊，簡直。其實係點啊？就係你會聯校舉辦，咁即係在場就有女仔啦。係。咁你成年可能呢個就係你最大嘅機會接觸異性嘅，係啊，最多機會去識到一個女朋友又好，或者即係做朋友都係嗰個唯一嘅 chance。咁你嗰時係點㗎？好簡單，我好怕醜啊！我根本就唔夠膽參加添嗰陣時。係啊，即係我知道就係有呢一個活動，但係我唔會去報名。係，我而家諗翻我快晒。唯一你都講啦，唯一。所以中學就冇咯，唯一吸收關於愛情嘅一啲資訊就係睇電視啊，或者上網睇台劇咯，嗰陣時最多。所以會有啲咩印象啊？喺你心目中愛情當其時，你諗翻美好啦，一定係咁啊，命中注定嘅嘢嚟啦，係全部都係好浪漫啦。即係一諗到愛情，我哋個腦嘅畫面即係粉紅色啊，有啲波波咁樣出嚟啊嘛。係啊。咁點啊？到大學啦，有機會哇！突然間好多異性喺你面前的時候，你第一眼見到可能類似當其時嘅初戀又好，目標人物又好啦，或者我唔知，未必可能係嗰個係拍拖啊。你有冇翻嗰啲你頭先講嗰啲畫面出現，就係嗰啲粉紅色波波深深嗰啲有㗎狀態出現？有個女仔成日傾電話咯會。不過最大嘅轉變，我覺得都係去咗外國交流之後咯。OK， 點樣轉變法？成個人即係根據身邊朋友同學嘅描述，哇，變咗另外一個人咁樣，即係比較外向咗好多。譬如以前講緊中學啊，我去快餐店可能叫個下午茶都要諗，都好緊張咁樣，即係你係嗰啲小巴唔敢嗌落車嗰啲人嚟嘅。
去到咁緊急都會咁啊！但係你個腦喺講呢句嘢之前，要 prep 自己啊嘛，重複咗可能幾次，係啊 make sure 要夠大聲啦。即係如果講緊小巴有落，如果聽唔到就好尷尬。所以嗰一下就要用好多嘅精神力量去做。儲氣係嘛 OK， 所以嗰陣時係啦，去完外國交流之後，因為你見到人哋嘅文化或者人哋嗰個人際關係上面嘅相處，或者去 party 係一件好輕鬆好 casual 嘅事嘛，即係係啊，即係禮拜五就一定係出去飲酒㗎啦，去嗰間學校嘅 club 嗰度玩咁。即係個人都係會去參與嘅，就冇人會擔心哎呀，我會唔會怕或者覺得尷尬啊，驚識唔到人啊，冇呢啲咁嘅感覺。咁所以當時好快就融入咗呢一種咁嘅文化或者氣氛入邊啦。咁翻到嚟香港都會變得好主動，叫身邊啲同學一齊落去玩啊，去中環啊，去飲酒咁樣。咁呢個就係即係可能係你同異性開始相處嘅一種比較開放咗少少自己嘅模式啫。咁但係對於真係喺個愛情或者關係上咧，當其時譬如你初戀之後啊，或者再之後嘅拍拖啊，喺你心目中當其時，因為嗰時都未做噶嘛，未做而家呢個職業噶嘛。係啊，係啦。咁嗰陣時嗰個心態係點咧？會對對方付出所有咯，即係 all in 嘅你係。係啊，諗翻初戀或者頭一兩次拍拖，即係嗰個人唔開心，你就會好緊張啦。嗰個人因為你做嘅一啲嘢而滿足嘅話，你可能超開心過去咁樣，即係你就會將對方睇得好重要。係。你會唔會咧用呢3個字去形容當其時嘅你？而家啲人好中意講嘅戀愛腦啊，好難冇晒嘅，即係如果冇戀愛腦就可能都唔需要戀愛添嘅喎。可能係喎，程度嘅問題啫，係咪？好啦，咁啊，即係講咗少少你以前啦，係啦，你點樣睇愛情呢樣嘢啦？咁一路行過嚟有條路㗎，即係未去到你而家呢個位嘅。好奇咗第一個即係特別位先就係蘭桂坊夜店。講到即係去玩，未必會喺嗰度做嘢嘛。即係點解最後會喺嗰度做嘢咧？就係嗰陣時有個同行嘅朋友，有 dress code 呢樣嘢嘅，即係中環嘅一啲 club。係啊。所以如果你比較唔係嗰一個唔俾入嗰啲㗎嘛，又就唔俾入。我知，係啊。咁當時可能比較興嘅就係男仔就係西裝恤衫皮鞋啦。係。咁啊，另外同行嗰個好朋友，佢成日都入唔到嘅。因為佢就可能再 casual 嗰啲。係。咁啊，成日都俾門口嗰啲保安會 stop 佢，你唔可以入去。咁大家諗下，咁冇辦法㗎喎。即係如果成日都係有呢個問題，我入到去，你入唔到去，咁啊，不如我哋喺呢度做嘢，咁咪可以喺度玩埋咯，你真係咁諗㗎嗰時？嗰個朋友係咁諗，跟住我覺得我都 OK 嘅，即係我覺得又冇咩唔好嘅地方，咁咪試下咯。好搞笑啊！即係一來頭係咯，做係咁嘅心態。拒絕你就要諗下其他方法點樣可以。你真係好想入去喎，即係證明你哋真係好想入去喎，想到要入去做，我都入嚟做，你啲殘。如果你個朋友入到去，咁你仲玩唔玩？佢入唔到喎。咁唔係你有冇試過 suggest 下佢，不如你換條褲或者換對鞋？其實係關唔關事？好複雜嘅，仲複雜過你入去做係嘛？係啊，但係你又知道佢哋門口嗰個criteria 係乜嘢？係即係除咗話你可能真係着西裝，佢都會睇晒你成個人嗰個感覺嘅形象。呢度咧又講下啲即係題外話，雖然好似唔關愛情事 ，dress code 啊嘛。因為嗱，即係呢啲暴露年齡系列嚟嘅。想當年 Candy 姨姨都有去嘅蘭桂坊。咁女仔，我覺得可能女仔簡單啲嘅。女仔基本上如果你有化妝、短裙、高踭鞋，多數都俾入㗎啦。係。可唔可以咁講啊？可以。男仔再深層次啲嘅要。男仔係咪嘅？如果具體咁講，哇，睇下你個髮型，睇下你個身高啊！哇，係啊，所以如果好簡單咁樣去諗，係男仔嗰個門檻高，再高啲，係啊，明白，好，咁好啦，點啊？我話 OK，喂，真係俾你入咗去做啦。咁喺嗰度做3-4年咧，嗱，應該都見唔少啲
不同嘅場面啦，即係譬如大家都知啊，即係如果同我哋可能差唔多，我唔知我同你係咪差唔多年紀，應該係咪啊？係咪啊？都係嗰啲年代。咁啊，應該即係都知道佢就係即係跳舞啊，即係飲嘢啦。咁跟住好自然就會去識下新朋友咁樣嘅，係啦，一定會有咁樣嘅狀況嘅。咁再即係刺激少少，咁有啲就會再進一步啊，攬攬錫錫嗰啲咁樣啦吓，係啦。咁應該見唔少呢啲場面咯，我估到係咪啊？呢個就係大部分人去嘅目的啦。啱啊。OK， 咁當其時你見咗咁多呢啲場面之後咧，你會唔會都有即係有啲特別嘅諗法嘅咧？即係可能見得多對你嚟講，你會唔會覺得麻木咗啊？又或者覺得係咯，即係個世界就係咁樣噶啦，咁樣就係識異性噶啦，咁樣就係揾愛情，或者甚至乎你覺得咁樣係唔係揾愛情嘅可能係？係啦，有咩諗法㗎？嗰時係對於呢啲愛一個人係幾簡單或者好廉價咋，即係其實就係你可能第一眼見到對方有興趣，咁咪想同佢接觸多啲，認識多啲咯。係咁，但係係唔係愛情，我都覺得係一個認識對象嘅方法咯。譬如你問我，咁我眼中都見到好多喺嗰度認識嘅一啲情侶，最後而家都婚姻都認真嘅，即係都可以發展到落去。所以好難。就係話用一個結識對方嘅地方去判定我呢個人係唔係只係玩玩下或者係短暫嘅，唔係一個長久嘅關係，即係之後仲有其他嘅因素會影響到嗰對情侶咯。的確。咁你曾經有冇喺嗰3-4年即係喺嗰個叫夜場啦工作嘅時候見過一啲遇過啦，或者一啲比較你覺得都幾深刻特別嘅事件㗎，即係關於到愛情或者關於到兩性，令你印象都深嘅。有嘅，因為我哋做嘢嘅時候，其實就不停留意成個畫面，發生緊啲咩事，可能嗰個人會唔會要叫走，或者希望佢叫多啲走，或者嗰一張台啲人有啲悶喎，咁你係唔係應該幫佢哋結識下咧，同另外一個 group 嘅人一齊玩埋咧。咁所以睇到嘅嘢或者觀察到嘅嘢好多。試過就係有一個女仔咧，佢半年入邊都係企喺同一個地方嘅。咁佢只會嗌一杯嘢飲，咁就通常企到差唔多由入場到去走咧，差唔多可能有幾個鐘都係喺原地唔喐嘅。咁有個男仔 approach 咗佢，唔會有反應嘅。咁啊過咗，我諗可能都過咗幾個月啦，因為佢又知道我唔係嚟玩噶嘛，即係呢個人係做嘢嘅。咁啊有一次我就其實你一路企喺度係乜嘢原因咧？即係好奇啦，一定會過咗一段時間，即係都有熟客，但係次次又喺翻嗰個位咁樣。係啊，即係人哋嚟結識佢唔騷人嘅。會同其他人講嘢，係啊。咁啊，最後佢就好直接話俾你聽，我係嚟睇我老公嘅，即係簡單嘅佢嘅形容就佢老公係每個禮拜都會落嚟玩，咁佢又唔會唔俾佢落嚟，但係佢就要企喺度望住佢。哇！OK， 我冇諗過。係咁，呢個就係佢哋嘅相處方法。所以後尾我知道咗之後，再留意就原來佢每次走嘅時候，佢落到去咧，佢老公係會同佢一齊翻屋企嘅。係啦，呢個就係佢哋嘅節目咯。每個 weekend 就係老公要落 club，老婆俾佢落，但係我要睇住你咯。哇！我覺得係好特別。唔係，我想問下，如果你當其時可能你聽完就未必會好多思考啦，係咪？但係如果而家以你而家嘅身份咧去諗翻，你覺得即係當然啦，我哋唔可以即係睇到一個咁樣嘅狀況就去判斷晒話佢哋究竟係啱唔啱、好唔好，佢哋關係點，即係唔可以，因為我哋唔係同佢日常生活。即係唔知呢啲嘢啦，但係你純粹如果咁樣睇呢一個咁樣嘅狀況，你有冇你而家諗翻啊？有冇特別你覺得係喂其實 very good 喎，做到可能你成日同你啲客人講嘅嘢嚟嘅喎，即係點樣嘅咧？你而家諗翻
啱聽到你形容嗰個位就好好，即係其實我哋好難去判斷好定唔好，因為我哋第一次聽到或者見到呢啲嘢嘅時候，就會諗啊，話唔應該係咁樣嘅喎，即係夫妻之間。咁但係係啊，代翻入去工作就會覺得，呢個就係佢哋嘅相處模式咯。如果佢哋運行得好，大家都 OK 嘅，咁 OK 啦，即係喺佢哋嘅角度，喂，有件事咯，關係係咯，係啊。咁當然其他人旁觀會覺得哇，總係有一啲意見，但係如果佢哋兩個唔會因為呢樣嘢而影響到佢哋嘅日常，咁就係 OK 咯。第二個轉折位好得意，頭先即係開場都有輕輕講過就係，咦，之後去咗做 speed dating 喎，仲要話聽講搞咗成500幾場咁多添，點解會有咁樣嘅即係轉諗法？我要去做 speed dating 啊？嗰時你純粹係嗰期興啊，咁咪做咯，定係你有冇啲咩特別嘅心裏面嘅諗法嘅咧？其實係同啱啱講話蘭桂坊嗰份工作都同期進行嘅，即係有一段時間係兩邊都有做。OK，咁嗰個起步就係即係你喺中環嗰度有一班客戶啊嘛。咁其實佢哋大部分都係單身。咁啱啱你又講係啊，嗰排係興嘅，即係關於 speed dating。咁就所以當時就試下啦。咁啊一開始就先去打聽一下人哋嗰個模式或者點樣營運嘅，就覺得自己都應該可以做得到啊，係啊，處理到做到嘅，咁就開始咗啦。咁開始咗之後，咁同你之前想像嘅有冇唔一樣，或者你觀察到啊？你觀察到嘅呢班單身嘅男女咧，有冇一啲你觀察到嘅嘢？係啲500幾場參加嘅人之中，佢有一個好大嘅想法，就係會都一般都會覺得就係因為我生活太忙，冇機會或者身邊冇任何嘅對象，我係有興趣或者想發展嘅。係呢個係佢哋認為嘅事啦。係咁，但係觀察到就係當 OK 在場有好多其他潛在嘅對象俾你去結識、去了解嘅時候，可能你都未必把握到呢一啲嘅機會。咁所以你覺得可能冇時間或者冇機會嘅時候，當你有嘅一刻，你開始可能會諗到係唔係有其他嘅原因令到一個想拍拖嘅人仍然單身呢？咁如果佢喺呢一啲嘅活動入邊開始留意到或者觀察到自己可能同身邊另外一個參加者有分別嘅時候，佢開始可以諗到嗰個原因，可能係我同異性相處嘅時候太緊張或者太急進，咁總係有一啲原因令到你同其他人冇辦法可能建立到一啲比較深入嘅聯繫咁樣。咁所以呢樣嘢都係我第一個會諗到嘅地方。即係話咧，其實原來 speed dating 呢個活動咧，即係我叫俾咗錢咁啦，俾咗錢咧嚟到咧，其實唔單止係可能買一個機會去結識到新嘅異性啊，其實可能甚至乎就係買到咩啊？買到個機會就係原來我反而係會依個活動裡面了解多咗自己喎，係咪咁啊？呢個係重要嘅，當然唔係每一個人都可以得到呢個收穫，佢要諗先得嘅，因為有人都會覺得係你啲作為啲參加者質素唔好啦，或者有人會投訴係妹嚟嘅。如果唔係點會唔揀我？我明明同佢頭先傾得好好地喎，咁喺最後佢冇俾個聯絡方法我咧，因為我哋通常最後嗰個步驟就係雙方都揀咗對方先會幫你哋交換嗰個電話或者其他嘅通訊方法咁樣噶嘛。有啲人就會明明頭先我都 OK 嘅喎，佢都對我有講有笑，點解最後唔揀我咧？禮貌嚟嘅啫，唔係個個都得到呢一個答案咯，係咪？但係我講得啱唔啱？係即係我如果俾我嗱，我即係
離身一下，我冇參加過 speed dating 嘅，但係我會覺得如果幻想翻我喺嗰個狀態，如果我對嗰個男士可能心裏面啊，即係唔係太高 interest level，但係我表面我都一定會俾交足氣啦，可以咁講啦，即係我覺得係尊重啦，講衰啲交足氣，但係係個尊重啫，唔通我即刻黑面咩咁？即係我會咁諗咯。所以呢一個友好嘅表現，對於某啲人嚟講，如果佢有對你有興趣，已經係有好大嘅好感啦。所以最後有個落差，哇，好難接受喎，即係連電話都拎唔到。咁你覺得男仔同女仔咧喺揾愛嘅時候咧，佢哋個分別係點樣樣嘅？你觀察到嘅？首先係有目的性嘅，啱啱聽到你都講咗啦，即係其實唔係真係咁單純話只係做個朋友嘅，即係好快第一個諗法都係睇下有冇機會發展落去。咁男仔同女仔嗰個分別就始終如果喺香港，因為都做過內地嘅 speed dating， 即係如果香港都係潛意識上都係希望男仔係做多啲主動，即係女仔都會 expect 男仔要主動啲，係或者男仔都知道自己應該係要呢個角色嘅。OK，所以有時候有啲男嘅參加者就會好表現自己啦，即係可能好健談，或者講出自己好多生活上面嘅經歷啦。咁有人可能會覺得哇有啲尷尬，但係整體上我都認為，如果係參加呢種模式嘅 speed dating 活動呢，都係希望係男仔做主動嘅嗰一方。咁到女仔就係好多時候想觀察一下其他人嗰個表現係點樣啦，或者有啲人會形容哇好似要 interview 咁樣，就係啦，好似請人咁樣，會睇下你講啲咩啊，但係自己又比較被動，所以聽到有啲客人翻嚟嗰個反應都話哇啲女仔全部咁 cool 啊，其實都好難可以延伸到落去㗎，有時候即係呢個就係男女最明顯你作為一個可能參加者都會即刻睇到嘅一個表現咯。咁最後叫做 match 到嗰啲啦，係啊，通常佢哋係有冇啲咩特別嘅？你睇到有啲咩 common 位會係通常咁樣咧就會 match 到啦，容易啲 match 到啦，或者我大膽咁樣講啦，即係嗰陣時同其他嘅 partner 都會話，其實喺開始之前，我哋心入邊都會有個預計，邊啲人個機會大啲，或者邊啲人可能冇咁大機會。而呢個之前嘅估計通常都幾準嘅。咁當中有啲咩特徵？係外表係重要嘅，因為係一個短時間入邊，大家點樣可以俾呢一個人稍為吸引到？好多時候都係外表或者儀容，所以我認為參加者都需要有一啲意識，就係都要 dress to impress 嘅，即係緊要嘅。其實呢樣嘢男女都係。咁另外就係可能啱啱就話到係咪要好主動啊？咁呢個就因人而異啦。因為好多時候，如果主動嘅嗰一個人，佢真係令到人哋可能覺得有一啲太多嘢講，或者好尷尬喎。呢個人係咁樣撩晒所有人講嘢，咁反而有時候就會比較靜嘅嗰個人會有一個着數位啦。因為佢好似比較穩定啲喎，對比起其他人，所以呢個就係都視乎你在場其他人嗰個質素係點樣啦，就會反而有時令到你都會有一個突出嘅位置出咗嚟咯。頭先咧你講咗一個好嘅 point， 我都想同你討論下，就係你頭先講咗 dress to impress 啦。咁其實咧，我喺早2日咧，我喺 Thread 咧就問咗一條問題啊，係，但係就冇人答我嘅。而家又喺度問下啦，就係究竟第一次約會，你會係揀就係好似你咁講啦，dress to impress 啊，
即係可能真係着得比平時好一啲啦，唔好話一定要好 grand 咁樣啦嚇。呢係可能比平時係試正啲啦，定還是你會揀？我都係着翻我平時嘅衫，即係展現，好似類似係展現我平時嘅我俾你睇咁咯。嗱，因為頭先咧喺 speed dating 嗰個活動，如果我哋好目的性地希望攞到一啲電話，咁啊呢個 dress to impress 呢個 approach 係啱嘅，一定係 fit 落去嘅。但係如果講緊譬如係真係講翻平時，即係譬如我哋係平時結識異性拍拖或者咩第一次約會，好似點講？你會傾向你而家你嘅身份啦，你而家身份，你會傾向都係覺得你都係要 dress up 嘅，定還是唔係？其實真係要 show 翻你原本個樣俾佢睇好啲咧。如果唔係咧，會有一啲假象出現啊，係啦咁樣樣啊。你認為咧？揀前者，你都係揀前者嘅，點解咧？因為嗰個人對於你嚟講重要啊嘛。簡單就係你對佢有興趣咯，你都希望喺對方面前你有一個正面啲嘅形象。OK， 就係咁簡單。就係咁簡單。明白，同意嘅。即係等於我哋去某一啲場合，我哋覺得係需要尊重嘅時候，我哋就會着某一類型嘅衫。大概係咁樣樣啦，係咪個 concept？咁我知道咧，你之前就係讀心理學噶嘛。咁雖然心理學涵蓋嘅嘢好多嘅，係啦。咁但係點都有一啲咧會 apply 到落去，可能兩性關係啊之上噶嘛。你有冇一刻咧係有時會覺得咧，書本嗰啲都真係 theory 嚟嘅咋？即係事實係複雜好多噶嘛。因為有冇一啲情況你都會覺得都唔係咁嘅？以前學唔係咁噶喎。有冇啲咁嘅情況嘅？如果代翻落而家嘅工作啦，咁我當初即係接觸心理學或者輔導，我好記得第一堂嗰個 professor 講咗一句嘢，即係如果你係希望做接觸人嘅呢啲工作，你第一樣就係唔好諗住一定幫到人先。咁背後個意思就係話，其實你要謙卑一啲啦，可能或者如果有宗教背景，我覺得呢個形容好啲就係你有一個侍奉嘅心啊嘛。咁呢個就係你同嗰個 user 可能建立到嗰個信任嘅一個開始咯。如果一開始你諗住你都係呢啲情況嘅咧，我咁有經驗一定會幫到你，咁可能你就會遺漏咗好多細節，咁最後反而你真係幫唔到佢，即係個結果會係咁樣。所以係現實嘅情況係複雜好多啦，或者我哋會用嘅嗰個字就係有好多個體嘅差異啊嘛。你而家做嘅輔導啦，通常都係係婚姻，定係有啲都唔係嘅，即係拍拖都會嚟揾你咁樣？我諗個比例上大約一半一半啦。一半一半嘅。咁婚姻比較多嘅情況，我會就係類似頭先話，我其實有一啲狀況係累積咗，可能有一段時間。咁但係點解會呢一刻揾你啊？或者想有人可以幫到佢哋解決呢一個難關，通常都係因為生活上面出現咗啲轉變啦。例如呢幾年比較多嘅就係移民啦，即係移民我哋都會話係一個人生上面一個大嘅決定啦，或者改變。所以當嗰個環境轉變，人嘅可能心理啊或者情緒會有一個好大嘅起伏。咁當你身邊最親密嘅嗰個人，可能有一啲地方同你期待嘅位有落差，你自然開始就會萌生出一啲不滿啦，或者覺得對方就係要做得更加好啦。咁呢個時候，就係婚姻之中啲夫妻會比較覺得要有一個改善，或者開始覺得唔 OK 咯，或者會諗係唔係要繼續落去咧？咁呢個位就係佢哋有需要啦，即係嚟到呢個比較關鍵嘅時機，希望會有一啲轉變咯。係咯，我諗通常嚟揾得你，
我估啊，嗯個 stage 都已經係去到都比較嚴重啲嘅，嗯通常係嘛？因為通常大家都唔會一開始有少少問題就覺得需要揾輔導噶嘛，嗯即係可能係我唔知個文化問題定咩，即係唔興定點樣，就覺得嗯係咯，唔即係兩個傾下先啦，或者睇下點先啦，即係嗰啲咁噶嘛。通常都係去到真係我估啊，都相對係難拆少少。真係大家都雙方都唔知點做的時候，嗯又好似冇出路咁樣，咁就先會諗起啊，不如試下啦，都咁樣，好似有少少會唔會係啊最後嘅一個希望咁樣？睇下有冇係咪咁樣啊？如果去翻頭好多時先讀書咧，咁其實關於一啲婚姻嘅輔導或者諮詢，希望係一個早期嘅介入。咁但係啦，去到實際嘅情況就係大家梗係去到話水火不容嘅時候，先至會諗方法，睇下有冇人可以幫到我同老公咁樣啦。所以係實際嘅情況，當然係比較嚴峻啲嘅時候先會嚟揾你，或者比較多嘅就係話，可能知道對方有婚外情，我哋關係中出現咗第三者啦。咁而家我點樣去看待呢樣嘢咧？我係咪真係要離婚啊？分開啦？定抑或我為咗個小朋友就算啦？因為我哋會見到不少嘅夫妻都希望維持住一個完整嘅家庭，俾個小朋友成長落去啦。咁啊，當然呢個係唔係一個好嘅方法，就好難呢一句說話入邊去做一個總結。明白。咁你見過咁多啲感情故事啦，係啊，由當年喺蘭桂坊啦，到而家係啦，又做好多一啲兩性同婚姻嘅輔導啦。嗯，以你覺得咧，喺愛情裏面，其實我哋最容易忽略嘅係啲乜嘢咧？好大嘅一個畫面去睇就係，如果大家而家關係差嘅話，咁之前一定係有唔少嘅狀況出現過嘅。咁跟住唔同嘅狀況累積落去，而大家都冇傾過或者解決。譬如父母，即係對方嘅父母，成日對我有微言嘅，可能覺得我對於養小朋友嗰個方法或者方針唔滿意，或者應該送唔送去外國讀書啊？咁呢樣嘢你可能因為擔心老公係一個好孝順嘅人，所以佢唔會逆佢爸爸媽媽嘅意，所以你有意見都唔夠膽講出嚟嘅。咁但係呢樣嘢慢慢可能影響到你同老公之間嘅關係嘅。其實你係有一啲諗法想表達俾佢聽，或者俾阿老爺奶奶聽嘅。咁呢樣嘢重要喎，即係話對於你哋繼續落去嘅話，如果你一路擺低唔傾，可能你就會覺得對方哇，從來都冇着重過我嘅睇法，或者我覺得喺你眼中我嘅地位可能越嚟越低咯。咁呢樣嘢慢慢可能會出現唔同嘅影響。係，即係如果譬如我而家咁諗啦，嗯，唔係好彩地我就冇乜嗰啲雙方父母問題嗰啲。係，但係我會咁諗就係、我自己啦，可能有啲人都係嘅，好多時會係好容易，我嗱應該咁講，我知道愛係要包容，因為呢一個係我哋細細個可能學校教或者乜嘢，就覺得認為嗱愛咧，你愛佢你就要包容佢噶啦，即係好似一個好深嘅原則咧打咗落個腦度，但係咧。其實實質做咧係做唔到嘅，只不過我叫自己做啫。即係譬如好似你頭先講嘅 situation 就係，譬如可能有時老公有某啲情況，可能你認為
其實佢做咁樣做法係你係唔滿意嘅，你嗯可能你心裏面覺得點解咁樣啊咁樣，但可能你有時你會覺得係唔緊要啦，咁我愛佢啊嘛，咁我要包容佢啊嘛，要接受佢啊嘛，係唔緊要咯，即係會自己嘗試去說服自己，所以就冇同阿老公或者對方啦嚇，攞出嚟溝通去傾去講自己嘅諗法，然後咧好多時就係好多好多呢啲嘅情況累積咗落嚟。嗯以為自己係行緊去愛的方向，就係我包容，但係其實心裏面你根本就冇包容過，因為自己心裏面根本一直都係覺得唔得嘅，其實，但係又冇溝通喎，係係咪啊？呢個就係話高估咗自己接受能力嘅嗰個睇法咯。男性有時會多啲添嘅，係，係啊。嗯譬如我哋話如果講緊兩性，好似男性比起女性更加需要一段親密嘅關係喎，即係有啲研究上面顯示出嚟，就係譬如我哋用翻香港嘅文化啦，男仔受苦或者唔開心就唔好喊啦，係咪？即係應該堅強啲，有啲唔滿意嘅地方要忍啦。咁但係忍完呢一樣嘢，其實一直仲喺度喎。如果衍生喺愛情入邊，就係可能你覺得我好辛苦，今日做完嘢啦，翻到屋企見到老婆又冇煮飯，話個小朋友又喺地下上面自己玩，佢又坐喺 sofa 嗰度睇緊 Netflix。咁一定係會有一個唔開心或者唔滿意嘅諗法喺呢個心入邊啦。咁呢樣嘢有啲人會覺得 OK 啦，即係咁可能老婆今日好攰啦，即係會幫佢揾咗唔同嘅藉口，就冇同佢講呢樣嘢。其實佢覺得唔係幾好嘅，應該可能你陪一陪小朋友，或者你今晚如果冇煮飯嘅，你之前話俾我聽啊嘛，我翻嚟途中可能去買外賣。咁呢樣嘢你願唔願意同對方分享，定係話你擔心提出呢一個指點之後，哇，對方都會嬲，會反擊喎。咁你出唔出聲啦？即係呢個位就係好似好小事，但係好多嘅小事加埋都唔表達，或者接受太多自己負面嘅情緒，好多時候到某一個觸發點出現咧，可能一次過就拎晒出嚟講啦。嗯，咁有一個唔好嘅現況就係，哇，對方原來唔知道你一路都咁多不滿喎，或者原來對我係有要求，我都唔知。咁你一次過講咗咁多樣嘢出嚟，未必消化到。咁啊，當然有啲人又會將嗰個方向拎咗去，咁即係你而家唔中意我啦，唔愛我啦，未必係咁樣啊嘛。有時只係我可能有一啲生活上面嘅原則，希望喺呢個家庭上面大家可以做到嘅，或者我認為咁樣對大家都係好啲嘅關係上面。咁睇下大家嗰個表達同接收，最後係唔係一個有效嘅溝通咯？我哋會哇，啱啱就係想問，即係嗯肯溝通，同你係咪用啱個方法溝通，又係另一個層次。即係肯講，有一批人係肯講嘅，可能真係下下都講添，但係講得嚟係爆嘅，係啊，因為又唔得嘅。溝通上表達個內容當然重要啦，但係可能對於最後對方聽嗰個人接收咗幾多咧？嗰個內容可能2至3成，因為其他嘅重要構成嘅部分，可能係你嗰個態度啊嘛，或者你講嗰個嘢高低音都有分別㗎喎。係冇所謂，但係如果你晦氣冇所謂，就唔係冇所謂喎。咁呢啲細節，對方第一時候聽到嗰個就係佢嘅吸收到嘅資訊。咁啊，所以喺現實上面諮詢嘅時候，大家對我可能好友善啦態度，
咁但係我都會問係咁你同翻你太太或者你老公嘅時候，你表達其實係點樣㗎？可能係有分別嘅喎，未必好似你而家咁平心靜氣嘅喎。雖然直頭唔係添，我諗。係啊，雖然你嗰個內容如果文字上係完全一樣嘅，但係可能對方聽到嘅唔係呢個意思。呢樣係最重要添。如果喺溝通上，所以如果概括咁講，你都會認為係，我諗大家都係比較忽略嘅，都係溝通啦，係咪？即係唔知點解大家都知道溝通好緊要嘅，但係就唔知點解大家都好似都仍然係唔識溝通同埋唔足夠咯，係咪啊？我哋聽到或者睇到就係有啲人會覺得係咁噶啦，即係呢個嘢成日都聽到係咁噶啦，即係一齊咗咁耐係咁噶啦，唔會有分別或者擔心對方嗰個反應會係多嘅。當你大家嗰個關係唔係可以完全坦誠嘅時候，你有意見，你會擔心講完之後會令到對方對你有更多負面嘅感覺，咁就會令到你越嚟越卻步咯。再落去有啲人唔中意呢句説話嘅，成日就係話，如果喺婚姻之中有人出軌咧，或者有第三者，好多時其實係婚姻之中大家都有一啲唔滿意嘅地方已經出現咗，或者有一啲狀況啊嘛。有一個指標就係你有心事，你係咪第一時間會同你嘅配偶分享先？定一話可能健康啲係揾你嘅好朋友、好兄弟都好，但係可能你係揾咗一個呢排啱啱認識嘅異性朋友喎，咁你將一啲本身喺角色上面應該係你老婆去同你先分享，或者先聽下你內心，我呢排面對緊可能工作上面有啲咩困難啊，或者呢排覺得生活上有好多唔滿意嘅地方。但係如果你選擇咗去同另外一個人講咧，呢個通常都係一個信號，就係而家你同你太太或者丈夫嗰個夫妻關係入邊有一啲位係咪唔係咁順暢啦？所以你有一啲心事嘅時候，你唔係同佢講先嘅，你係同咗另外一個對象講先嘅。呢個好多時就係婚外情嘅一個開始。咁如果而家我再問翻你一開頭嗰條問題啦，就係即係你覺得愛情係啲乜嘢？頭先一開頭嘅時候就講咗你細個啦，好早期啦，都會覺得當其時啦，都會覺得愛情咪就係粉紅泡泡啊咁樣啦。係啦，而家咧都有噶，都係粉紅色嘅。你問我，只不過可能多咗一啲嘢咯。咁就係關於生活上面嘅一啲好真實嘅情況啦。頭先我哋有講過，譬如移民啦，即係呢幾年有好多人咁移民之後，可能嗰個生活嘅質素或者最後嗰個整體嘅狀況同你預前所諗嘅唔同，咁啊可能容易啲大家有拗撬咯。咁但係呢樣嘢會唔會只係短暫性，或者感情一段長久嘅感情入邊係有呢啲元素喺入邊喎，即係有生活上面嘅挑戰啦，或者雙方健康唔好嘅時候，另一方可能要承擔更多嘅責任去照顧個家庭，或者照顧你嘅伴侶啦。咁呢啲就係真實嘅情形。咁細個冇乜呢啲嘢，的確屋企卷廁紙都唔使自己俾錢噶嘛。咁你大個會發現，哇，所有嘢都有一啲現實嘅限制噶。除咗錢，可能講緊時間或者一啲資源。今日對方要加班，
本身你唔使幫仔仔睇啲功課，咁對方要加班，就今日你要去做呢一個角色，要 fulfill 呢個責任。咁呢個就係生活上面有一啲唔係開心嘅嘢嚟嘅，可能即係如果講緊你又要花時間去為對方完成一啲原本係佢應該要做嘅嘢，咁可能唔係好開心，或者都覺得係一個負擔嚟。但係長久嘅關係都有呢啲嘢喎，睇嚟即係幾完美嘅一個人，佢喺生活上面有困境嘅時候，大家係咪可以一齊再走落去呢？呢個係我比較中意用嘅一個問句咯，即係喺諮詢中，即係對比起你愛唔愛佢啊，或者你仲中唔中意佢啊，有時就會問到，咁你仲想唔想同佢繼續一齊先？即係如果想繼續一齊，咁就睇下我哋可以有啲咩地方去調節或者改善啦。如果你話愛唔愛，咁佢今日唔愛，聽日又愛多啲喎，因為你個距離拉遠咗啦嘛，佢驚失去你，咁佢聽日咪愛你多啲咯。咁呢樣嘢可能成日會反覆或者改變喎，下個禮拜同今個禮拜又唔同喎，咁你點樣去決定你仲同唔同佢繼續啊？即係會變嘅話，咁不如就諗下你仲願唔願意同呢個人繼續走落去咯。明白。咁所以如果好簡單總括啦，Alvin 嘅愛情觀呢，就係粉紅浪漫心動嘅感覺，再加埋你會想同嗰個人一齊去活出你哋嘅愛情，而唔係一個硬死嘅承諾，可唔可以咁理解？太好啦，我總結都係。好多謝 Alvin， 多謝你今日上堂。下一集有離婚界大狀，從終點看起點嘅 Alfred 同我談戀愛，下集見。